你知我老婆我有咁嘅建議啊，佢話四條佬下次嗌條女傾兩性話題啊嘛，一定要啊！傾兩性話題好正常，都係要㗎。咁我覺得有一個咁我哋個群都係四條女一條女喎。唔係佢真係覺得咁認為，因為佢 channel 需要女啊，因為我翻工佢休息嗰陣時候咧，佢就喺屋企攞部電視機睇 YouTube，就成日睇埋晒啲咩三叔啊，跟住睇埋咩圍爐啊嗰啲咩嘢。佢話點解想做 channel 啲嘢，肯定有條女得㗎。channel 需要女。我仲諗緊我哋下一條片要唔要拍 channel 需要凳啊？呢個真係要凳，已經有啦，有啦，有凳啦，有凳啦，有揸 channel 林峯嗰張啊，唔要。嚇？林峯嗰張啊。阿林峯冇啦喺廣州開唔到演唱會，啱啱講緊。唔係佢開，尋晚都全部事。佢揞爛咗張凳啊！佢揞咗張凳着火啊嘛，佢揞咗張凳着火咪開唔到咯。咁就先個介紹先啦，係嘛？係嚇個台嘅介紹先啦。個台嘅介紹，好好似我諗住都諗個新名，但係叫好好彩。好好説，好彩好彩，好彩，好彩，好彩。咁啊個好站名，站係有站名好好彩，我整咗個 band 打住，好彩。整翻個喺上邊。要嗰啲書法。再攞書法，書法冇錯書法其實家搞幾年就要收皮㗎咯喎。即係定個5年目標咁。五年大局嗰啲啊。係啊，即係5年一次，佢哋完咗到我哋，佢哋試當真1-5，我哋好好説2-5。咁我哋改一改，我哋改一改就可以連任啦。喂，講呢？説好好。2010。26號係咯，唔知到時剪唔剪得遲，出唔出到片？係唔緊要啦。 OK，咁就正式開始咁係先。 freestyle 主持啦。自我介紹下先啦。大家好，我係 Steven，即誒，係 First 好出名嗰個，都唔係好出名。你個海珠成個海珠呢個唔識你啊！成日我知佢識晒佢。咁啊係貓鬚湯啊，鳩噏牌。Hello，我係港燈攝製組嘅 Hilton。Hilton 咁就好好説啦，好好説嘅 Richard。Hello，大家好。Hello，歡迎。都幾難得，四條一齊坐喺度。四條馬路。鳩噏下啊！今次就羅漢齋。羅漢齋肯定會㗎啦，都係啱講，可能爭條女咯。爭條女。講起兩性，以後會有兩性話題，我同你講定。咁而家蒸一蒸先啦。正一正先啦，真係唔需要女啊！可以過嚟面試嘅。電話係算啦，冇打電話。咁啊我哋開始傾正式第一次啦，第一條話題啦。廣州人唔講廣州話，係講定唔講先？咩話題嚟嘅？廣州人點解唔講廣州話？廣州人講廣州話㗎，唔一定嘅。點解唔一定嘅？有啲樓下啲讀書小學雞嗰啲啊。係啊。其實小學雞嗰啲唔係應就其實我哋讀書嗰陣時候就應該就已經係廣東話教學㗎啦。我唔明點解而家啲教育全部都普通話咯，好撚奇怪啊！教啲細路仔出嚟全部講埋晒啲普通話，啲本地撈係好多嘅。係啊。咁其實呢樣咧，其實我稍微有研究下嘅，因為我大概2年前係嘛寫咗篇文章啦嚇，就報咗俾某台幫我鋪出嚟啦，係啦，咁其實都講咩問題嘅，即係慢慢都見到教學方面係趨向咗去普通話嘅，試完喺學校方面積極咁去推普通話，變咗同埋啲外來人口多咗，無奈之下洗淡咗廣州話啦。其實真係都係講到外來人口呢個好大單嘢，因為之前我睇數據啦，15年之內廣州人口幾乎係 double 咗嘅，冇可能即係1000萬變2000萬啦，多過1000萬冇理由廣州人生出嚟㗎嘛，係咪先？廣州人生咗咁多啊，都唔生啦而家，廣州人生好少咗咁多啊！我哋嗌我生我都唔生啦，黐撚線乜有生3個咁好啊，詛咒嘅啫。3600乘3幾多？3乘3。係啊。諗下我。幫你計下條數先嚇。諗下我驚，我希望人工都係3乘3，唔該。一次性嘅喎。一次性。係啊。都唔少喎。一次性啊。係一次性。生3個啊。生3個哇！
咁啊生3個嘅話，咪9.9一個，咁啊一日可以飲3杯瑞幸。好似唔可以出啲咁嘅喎。唔係你話3杯咖啡咯。3杯咖啡，一日3杯嗰隻咖啡。瑞幸過數。瑞幸啊，過數啦。一排搭地鐵咧，其實嗰啲都好似都冇見到話嗰啲咩誰說廣州話就一定誰說廣州人一定要說廣州話嘅？呢好似少咗。嗰個牌之前喺昌江。唔係之前咧，烈士陵園站咧都有呢個廣告牌嘅，但係我會唔會因為嗰次可能有人鋪上小紅書之後咧，即係個反響唔係咁好，佢就慢慢切咗。係。哇！呢樣我都冇留意喎。其實可以留意下，因為而家好轉線。係其實之前係韓嗰度好多。8號線嗰個鳳凰新村啦，跟住沙園。基本上其實8號線好多啊，1號線嘅話就去嗰度，但係我覺得可能嗰啲廣告都係即係投放喺嗰啲咧，即係比較多外來人口嘅地方，入戶啊嘛。出租率高嘅地方。唔係入戶太易啦，而家。廣州戶口唔值錢啦，依家。廣州人都唔值錢。係啊，3000蚊一個月啊嘛。3000蚊一個月。都冇嘅，4、5千咯可能。3000蚊。唔係我哋又唔係好似深圳嗰啲咩咧，來了就是深圳人。是深圳人。係啊。睇下哪個幾準。哇！其實即係你講到入戶啦嚇，嗰個廣告話咁就誰說廣州人一定要說廣州話。咁其實嚟到廣州揾食，即係唔好講話揾食啦，你嚟廣州生活都好，其實係咪應該尊重翻我哋自己本地先啱咧？同埋有個 point 就係識多門語言有乜問題啫？一定多條路啊！即係識多語言一個啦，最主要係因為廣東話係。即冇講廣東話啦，我講嚟廣州話啦，係廣州話其實係我哋自己本地嘅文化嚟㗎嘛。咁嚟到我哋廣州啊，你又唔講廣州話，你又唔尊重我哋廣州人，哇！屌你啲妹仔大個主任唔好喎。唔講唔單止啊，仲要覺得好驕傲啊。係啊。係啊，其實你學唔識都情有可原嘅，有時咁，但係就你仲要覺得自己好把炮咁，我就唔講啦，點啊？我就唔講。你試下去英國唔講英文。我就是不說廣州話呀，你們這些口語啊。係啊，係普通話種優越感咧，莫名咁令到佢哋覺得地位高咗啲。係冇錯啦。我今日應該攞張普通話證書俾佢睇。咁唔攞，下次啦。或者你可唔可以彈上去？彈上去。即係 set 上個名。係咯。上面個名就變成嗰隻 C。我廣州話又識講，普通話都好過你，吹啊！咁你唔可以咁串嘅。即係始終都係話識多門語言係好嘅，咁多條路點都好嘅，出嚟做生意啊或者打工啊點都好啦。識多幾門唔會錯嘅，佢哋心態錯係錯喺最基本嘅位就係覺得哇唔講就驕傲，唔講就把炮。其實因為佢唔識得咩叫尊重兩個字。我覺得有時候即係唔係地域歧視啊，即係有啲北方人來咗嚟之後咧，其實佢哋係覺得即係佢哋係中意權威啲嘅。佢唔會理你你哋文化點樣成啊，佢就覺得我們說普通話的就是牛，哎呦喂，你真牛逼啊，真的是啊！呢個好明確係邊邊嘅喎，即係邊個城市嘅喎？我冇㗎，你自己聯想啦嚇，我冇講邊個地方，但係確實嚇係其實係。即係出現好多啲情況都係，即係北方落咗嚟之後就係基本上就係妹仔大過主人。佢又真冇話真係好尊重我哋嘅文化，當然都有，即係其實即係唔係講所有，即係極少部分，即係可能100萬嘅人。但偏偏次次都係佢哋啊嘛。係啦，冇錯啦。偏偏次次都係佢哋。即係我其實呢樣嘢又唔可以話一竹竿打死成船人嘅。咁我都有識幾個咧係東北嗰邊嘅，即係落嚟廣州生活。咁其實佢哋係好願意去學廣州話啊，跟住去即係會去融入翻我哋廣州本地人嘅嗰種生活嘅習慣。佢東北可能中意食東北菜，但嚟到廣州佢真係會願意去接受粵菜嗰種新鮮啊清淡嘅，亦都願意去講廣州話。唔好做粵語，真係好努力喺度學緊嘅，知唔知？即係佢哋講廣州話就可能有少少音嗰上面可能唔係咁正啦，但係我哋應該鼓勵翻人哋係願意去學嘅，係
好似一個台咁講啦，大家都好熟呢個台啦，兩個字嘅啫，都話你肯講就好，已經好好㗎啦。係啊，肯講就好好啦，真係。即係我唔係話即係我哋唔會話去要求你要講到幾準啊，好標準啊，但係你願意去講，你願意去尊重我哋嘅文化，其實我覺得已經夠㗎啦。其實喂，廣州入戶嘅標準就應該有呢樣嘢啦，應該尊重翻我哋廣州人先得㗎。你嚟到我哋屋企，喂，要我斟茶遞水喎，喂，有乜事啊？呢個我屋企嚟㗎嘛，呢個我屋企係咯，即係我。好多人就話啊咩粵語被害妄想啊點？其實廣州人真係俾人邊緣化。每年365日，得嗰5日係廣州人主場咁，你諗下。過年㗎嘛？過年都唔係廣州人主場嘅啫喎。喂，其他個360日，我哋客場。又冇電雞，啲摩托車又少咗，條路又唔塞，跟住個個都好好禮貌，好聲氣。前2日打風啊！打風嗰陣時候唔係話唔停嘅，咁我人哋唔停我就唔停，我就唔停嘅，我哋唔停嘅。但係我上街睇過咧，冇電雞，冇人，即係過年咁個樣，哇好舒服！即係我係覺得咁樣先似廣州，好似歷史性嗰一刻咁樣。哦，係啊！我嗰日都早上影咗張相嘅，睇下我咪 po 出嚟。真係真係好舒服。嗰日我都上咗落去，但係就冇落去到。其實唔怕嘅。晚上出咗去，其實不過已經係解咗啦。解咗嗰陣時候，其實唔怕，即係落咗去就冇咩風，少少雨，好舒服。真係落雨啫嘛。就落雨啫，嗰日打風冇咩嘢。同埋我覺得呢一點可以辨別到邊啲係真廣州人，邊啲假廣州人。邊啲新廣州人啦，唔講假啦，真定假係啦，呢個字真係好硬嘅，學埋晒啲香港人啲嘢，邊個係真，邊個係假係嘛？邊有正義啊？邊有正宗唔正宗嘅？都係呃鳩人嘅，你無厘頭鳩，識唔識鳩就。廣州人咧就淡定嘅，已經習慣咗啦啲颱風呢啲嘢。其實我真係真心即係覺得唔係咩嘢，即天兔啊嗰時候，我喺讀初中定高中嗰時候就有天兔啊嘛。嗰陣時又係宣傳得好犀利，媒體啊成日，不過媒體都唔係好，都未有小紅書嗰啲，就係朋友圈啊，廣州台、微博嗰啲咯，真係其實都冇話真係咁勁啊。其實廣州真係新竹勁啲。我做好準備都正常。山竹係勁少少，但係其實廣州真係福地，即係就算點打風都好，其實佢都冇打唔入，真係。山竹嗰陣時咧，我公司都叫我哋盡快9點鐘之後一直要離開公司，咁我準備嗰個走。跟住我落到樓下之後咧，發覺成個英雄廣場啦，啲樹吹到〜即係唔係咁實淨嗰啲樹枝落晒地下係好誇張係，甚至一條樹枝爛咗條行路，係啦，基本上巴士已經停晒啦，得翻地鐵。係，咁然後我翻到屋企附近出地鐵站，買個傳統慢慢行翻屋企。好超喎！好超喎！喂，呢啲咪廣州人風格咯，係啊！但係好似咁咯嚇，我哋都有延伸下，好似有時候有啲人就係。外省人，佢可能入咗，佢係扮廣州人，老發佢。前排卡南喺一個群度講啦，去香港跟住話自己廣州人，一問唔識講粵語嘅，咁大家點睇呢樣嘢？其實我覺得好多啊！我是廣州人啊，你會唔會說廣州話？我唔會喎。其實本身如果你喺我面前喺第二個地方啦，你同我講你係廣州人，咁一定轉 channel 㗎啦。係，即係講翻廣州話。但係跟住你發現佢聽唔明嗰刻係好尷尬，勁尷尬咯。feel 到嗰啲感覺。係啊。即係好似話你如果我做鋪頭㗎啦，咁有個客過嚟用中文同我講話，我美國人嚟㗎，咁我開始同我講英文，佢聽唔明。你諗下嗰個場景，即係世界上仲有邊個地方話自己係嗰個地方嘅人，然而佢係唔識嗰個地方嘅語言嘅。其實好尷尬，好好camp 即係我諗佢哋係可能啦即係渴望想做廣州人，想有種認可佢係廣州人，
但我覺得個。但係上網又屌嚟屌去喎。屌嚟屌去，話死蝦媽又成，跟住又話廣州呢樣嘢唔好咪爛咯。咁你仲係講得做乜嘢咧？廣州很好，我不會來第二次了。小紅書起好。係啊咩just be 你嗰啲嘢啊嘛，因為真係都係 be 你啊嘛 ，be 你變乜撚啊你？唔係，而家避雷呢兩個字咧，其實係反話嚟嘅呢。呢一排好似已經用到爛啦。係啦，冇錯，所以變咗係反話嚟已經係，但反話題都爛緊啦已經係。係啊。其實呢樣嘢又好離譜嘅就係呢個打卡文化，即係滲入廣州開始啦。佢有好有唔好嘅，好嘅地方就係佢即係真係保護咗好多人哋冇發掘嘅地方啦。唔好嘅地方其實都唔一定100%係佢哋嘅錯。廣州有一個好大嘅特點就係旅遊區同埋居民區係即係搭埋一齊嘅。你無論點都會影響兩邊嘅生活嘅。呢個肯定會嘅。係啊。唔係好似其他地方，你好似咩中國其他城市啦，咩西安啊、麗江啊，人哋真係有個鎮咁專登係俾遊客玩㗎嘛，咁好唔好啊？另外一回事，起碼唔會影響當地人啦。咁呢個 topic 可以研究埋中國另一個城市上海。係，上海就係嗰個打卡文化嘅發源地。係啦，同埋我自己覺得其實佢都係有一啲都係居民區附近就係啱去景點嚟嘅。我有冇啲上海嘅 KOL 我哋睇下可以交流下，請上去交流，一齊落。唔係交流，唔係喺度交流。我哋切磋下，傾下呢個話題。切磋一下啊！咁你覺得係好似外省嗰啲啊，覺得好似扮自己係廣州人，你覺得係咩心態？會唔會妒忌？定係羨慕？佢心裏都有少少嘅，即係始終羨慕，我覺得可能真係羨慕多。廣州除咗經濟上面啦，文化上面都起碼喺相當長一段時間都係成個南方嘅中心。係咯，政治文化中心啦，軍事中心啦，除咗以前嗰啲韶關嚇，呢個唔講啦嚇，韶關。但係我覺得可能嗰啲人嘅心態更加多，可能真係會係羨慕，因為我有啲好多入戶嗰啲可能真係內陸地區啊、北方啊咁，有時候北方佢哋啲經濟方面啊、文化方面嘅嘢就肯定唔夠我哋廣州嘅，所以我覺得更加多會唔會真係有啲嘅妒忌？但係入咗戶跟住我又會嫌三嫌四，其實啲人啲心態真係好變態。sorry 冇轉講粗口。你講咗好多，講咗好多啦已經，我哋已經講咗好多啦。翻去後期工作有好多㗎。後期係啊，後期工作有好多㗎啦。cut 咗。即係講到呢個話題咧，啱啱講到居民區同埋遊客區啦。又講到尊重。佢哋如果真係將我哋平時生活嘅地方由欣賞變咗單純嘅打卡，咁如果侵佔到本地居民嘅生活，我哋上網喺度抱怨話你好多人嚟擺 pose 啊、打卡影響我哋正常生活啊，有時過激可能鬧兩句啦。中間嗰個交鋒，即係喺網上嘈，尤其小紅書你會點睇咧？我呢其實交鋒我覺得係好正常。其實睇翻隔離埠啦，香港、澳門啦，人哋仲激啊，人哋仲激啦，特別好似馬交啦，其實真係咁低嘅地方，你真係實際人口冇幾多，但係啲遊客係多幾倍。係啊，每次湧入嘅人口都喺多個城市係幾倍嘅。即係其實都有個thread 友啦，你知啊，佢都會講嘅，即係遊客太多，其實都。即係甚至係去到馬交之後，其實都冇尊重當地嘅居民，嘈冤巴閉啊呢樣嗰樣啊，特別嗰啲乞衣咧，咪好中意黐埋晒啲免費咩發財車啊、咩茅台雪膠嗰啲咁嘅嘢。窮又冇問題，冇攞嚟著數。即係你窮又冇問題，你即係你去呢個地方，其實你真係要尊重翻人哋當地咯，再加上唔係去到邊度都係黐麥當勞㗎，可以黐肯德基嘅。又啱喎，我黐 Jollibee 啦，唔緊要嘅，黐 Jollibee 就同人哋差唔多嘅。冇講呢啲，係啦。因為你太多遊客去湧到啲居民區嘅位置，其實你會突然間你嗰個區域係過度飽和，係真係其實係好嚴重影響到居民啊本地人嘅嗰個生活。講到窮遊又諗到另外一個話題，就係其實我聽好多
我哋嘅朋友講啦。林峯啊，唔使佢，吊緊張台，吊緊張凳。即係聽外地嚟嘅朋友講啦，佢哋選擇話廣州作為國內遊即係目標城市，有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平。哦，咁佢嗰啲又真係，因為四大城市北上廣深嚟講，廣州嘅嗰個物價確實真係低。即係我哋湯水湯都冇咁盡咯，即係唔講。即係其實講真都有少少嘅。對內地人嚟講咧係真係低嘅。對廣州人嚟講咧，份量真係水漲船高。係啊，水漲船高。份量真係唔夠，份量唔夠使嘅。係啊，份量冇包嘅。係，但係確實就三個城市應該最低嘅啦。最低真係最低，一定嘅。即係你深圳你就算租屋去關外，你都幾千蚊啊。咁你廣州市區就算係可能平，你單間都係幾百。你幾百蚊你都北上廣深，北上深你揾唔到。北京今朝先睇咗，地下室都要2400啊！ 2400。2400廣州租到居民樓啦。咁租？喂，可以跌咗。你可能賭我信你啫。沒事啊，咱不要做這些。唉，所以其實講到呢啲話題，咁好多其實都同香港、澳門有，我哋有叫做有共鳴咧，有同感啦，都俾呢個。即係因為大家都係同聲同氣嘅地方嚟㗎嘛。冇錯。咁我哋就有一個街坊講啊嚇。新一代廣州人會覺得廣州人都係講普通話。我有圖啊，我 cap 咗張圖啊，攞出嚟俾大家睇下先。唉，即係有個 Threads 嘅 post 話咧，話佢哋打機啊，入咗個隊啊，跟住對面嘅香港小朋友，同佢喺度同個 team 啦，咁知道佢係廣州人之後話。廣州人唔係講普通話嘅咩？大家點睇呢個現象？因為其實而家越嚟越多嘅香港或者埠外嘅人啦，甚至乎周邊城市都好啦，覺得你廣州已經完全撈化啦。廣州人本身就是說普通話㗎嘛，係咪？佢哋係咁諗㗎嘛。係啊，冇錯啦，但係即係都係好似我哋啱啱最開始所講啦。喂，大佬，廣州話先係我哋廣州人嘅母語嚟㗎嘛。唔係話咩一出世講普通話嘅啫。成日都聽到呢啲言論都好不忿，即係而家會慢慢有一種論調就係話廣州啊死晒啦，小朋友全部都講普通話啦，冇人講廣州話啦。其實有㗎，比例係下降咗，啲人未死喎。但係其實呢一個會更加助長咗嗰啲所謂嘅普通話嘅嗰個比例。冇錯啦。即係會變到有啲香港人、澳門人上嚟廣州，第一句係講普通話㗎。係啊。佢唔會講廣州話先嘅。真係接受唔到。即係你 Fresh 上面都其實都有見到，就係話上嚟廣州講到全部都係普通話。去開天河係嘛？係可能去天河即係其實來來去都係。番禺天河城啊！番禺天河城啊，咩正佳啊，咩時尚天河啊，嗱 view 啊，你唔好成日推埋晒咩時尚天河嗰啲啊！上次嗰條片係片真係揾，即係老點香港人啊！嚟廣州，你咪嚟啲咩永慶坊嗰啲地方都好啊！你去東山大街都好啊！你硬去時尚天河睇夜上海，去上海啦，好似係。時尚天河你唔廣新路咩？哦，係講到呢個真係講起天河嘅話，嗰個應該係叫天河迷宮啊！天河迷宮嚟嘅，真係。天河迷城。真係即係你我永遠都唔知道我行到邊，我呢條路行去邊度喎？我覺得得意喎。講到佢哋上嚟玩咧，其實講真，嗱 ，no offence 嚇，上得嚟都係睇小紅書攻略㗎啦。係。咁跟小紅書攻略遊廣州幾伏，大家都知啦。我哋反轉嚟睇㗎，佢推介嘅一定唔好去。係。佢話 B 你嘅就其實可以睇下。嗱，如果香港同澳門嘅街坊上嚟廣州玩咧，你記得就喺Threads 啊、IG 啊揾 Stephen Yu。咁你問佢得㗎啦。收費諮詢㗎。收費諮詢。即係如果香港、澳門嘅街坊要入戶嘅話，都可以揾 Stephen。同我換個身份，我好開心。你過分啲。我係尊重翻本地文化啦，冇好似某些人咁
去邊度都講普通話啊嘛，國外又係。咁啊係啊！呢樣嘢我最近睇到應該早排睇一條片，喺意大利嘅一個好出名嘅女老師喺香港。女俠啊，你大知邊個啦？我唔係咁知喎。翁女俠。哦。係啦。哦。佢喺一間教堂度去睇嘅時候咧，咁啱有個應該係講國語嘅女士啦，就不停喺度打卡，起碼超過半個鐘頭。喺一個位置，但後邊排咗場喎已經係。咁阿翁女俠就話：喂，唔該你阻到後邊排緊隊嘅人，你可唔可以等人哋先至再影咧？咁講呢嘢，咁佢就個女人就突然間爆咗啦，係啦。跳掣啊！跳掣就話點解唔得啊？我乜，但係其實係想，即係佢翁女講過，你着得幾靚都好，但係你心唔善。係啦，呢樣嘢其實一個係呢個有一個重點嚟嘅，心善嘅人其實係唔會話好着緊我要做乜嘢，反而佢會重視係人哋睇佢點。係啦，呢個就係個重點，呢個係。所以就點樣去尊重廣州文化，都係因為個心唔善。佢覺得佢惡。係啦。咁其實呢樣嘢其實唔一定係針對廣州嘅。係啦。香港啊、國外啊，包括其他地方，包括上海都好啦，北京都好啦。你外地人去到一個城市，你心唔善嘅話，你唔尊重當地人嘅話，去邊度都係咁西㗎啦。西好話唔西。咁所以講到最尾，我哋細路仔讀書啦，或者我哋細路仔成長啦都係喺度講普通話。咁其實覺得係學校嘅責任大啲定係家長嘅責任大啲？其實我覺得家長嘅責任好大。我覺得學校。我都班係學校。我小學就係聽得少嘅。咁佢就一早就已經叫我哋要講普通話㗎啦，貼晒啲招牌喺學校大操場嗰度。文明人嗰啲有啊。要從小開始學習普通話嗰時候，好似應該零幾年㗎啦。嗱，呢標題上年定對上年我都見過喺間學校小學。仲有啊！有貼住嘅係。係啊，仲喺度嚟嘅，好新淨嘅樣係新掛落去嘅。因為我讀書嗰陣時，我小學都係學3年級，零幾年啊，呢都係05年啦吧，04、05年嗰陣時候咪最興嘅推普教育嗰啲咩嘢啊嘛，說普通話寫規範字。做文明人。裝到嘅嘢。文明人就冇嘅，因為本身講普通話都唔係咁文明嘅。又跌咗佢啦。沒有任何不尊重的意思啊！我哋今日個風格比較都說普通話，我們都說普通話啦。冇問題嘅，其實講冇問題嘅，冇逼住人講咯。因為其實好似家庭教育咁，其實個仔女啊自己有自覺性，好似個父母你逼住佢做，佢點都要反你㗎啦。好似而家咁，你如果越係擠壓我哋廣州話嘅生存空間嘅話，我哋一定就會越支持自己。可能會變咗係第二個上海嚟㗎啦。都唔出奇啊！係啊。上海好似仲慘過我哋。上海話其實都而家好似有啲轉變。呢兩年其實無論係廣州話，即係無論係我哋自己廣州話都好啦，或者係上海嗰邊都好啦，即係可唔可以講係叫民族主義？未至於民族咯，同一個民族啊嘛。係算唔算講民族主義咧？即係地方。地域文化嗰個認可啊，明華林嘅認可，好似呢兩年係上咗嚟嘅，因為我見到小紅書其實係明顯多咗。微信視頻號都係嘅，視頻號包括好多你而家好似賣車嘅、賣樓嘅、做美食嘅，都係好中意用啲本地嘅文化，包括廣州話啊，包括佢對本地好多歷史嘅了解啊，去融入佢嘅職業。跟住再去捧出去。冇錯，好似 IG 嗰度咪有個佛山賣樓嘅。即係嗰個面無表情、心無可戀嗰個。跟住整個重慶森林嗰啲背景音樂。係啊，跟住都 OK 啊，其實幾好嘅。即係有時候你好似賣廣告咩嘢嘅話，其實所有嘢都係因地制宜係最啱嘅，即係迎合翻本地人嗰個品味。咁先有差異化㗎嘛。冇錯，你都啱啱食 M 記咁啊！嗰個係咩？咩話？物超所值，就係人哋係麥當勞嘅麥，但係幾日食其實都幾啱，使幾正，睇得我句。冇錯，不如我哋唞唞先。好。下一節再翻嚟。
好多謝大家收聽，等陣仲有。